影片備有多種語言字幕 ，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刺猬探險組。本集繼續分享我哋嘅自費自助餐用餐感想。喺香港真係悶到抽筋，就算喺星期日嘅單一日，都好想趁機會離開一下散下心。我哋就走咗去澳門食自助餐啦。今次我哋食嘅係自助午餐。自助餐 package 係喺旅遊網站 Klook 嗰度揾到嘅。我哋揾到個快閃2人同行6折嘅 package， 亦都撞正旅遊網站提供咗優惠碼，最後折上折嘅最終每人價就係港幣244蚊。呢個價錢買到酒店嘅自助餐，直情感覺到係躺平價，唔知水準係點嘅呢？話咁快，我哋就揸車嚟到澳門銀河，亦都係 JW Marriott Macau 澳門 JW 萬豪酒店嘅所在地啦。首先都聲明一下，呢段片係我哋嘅自費用餐體驗，拍攝呢段片我哋並冇收取過任何嘅贊助，完全係喺消費者嘅角度分享我哋嘅自助餐用餐感受。中意呢段片嘅話，請幫我哋嘅 channel 刺猬探險組俾個 like。好啦，繼續去片。今次嘅自助餐用餐地點就係酒店嘅餐廳名廚都會 Urban Kitchen。自助餐係由中午12點食到晏晝2點半嘅。但係如果早2-3個字嚟到嘅話，職員仍然可以為你先登記入座坐低嘅，咁就唔使喺門口嗰度罰企排隊啦。餐廳嘅環境有好柔和嘅燈光，台與台之間嘅空間都唔算好逼。雖然未拎得嘢食，我就會八卦啲，周圍行影定啲 clips 俾大家睇。全個場拎嘢食嘅地方都分散得好開，從甜品區走到冷盤區，再走到中式熱食，再去到西式嘅熱食區，急急腳都差唔多行咗成40秒，都真係一路拎嘢食，一路都有運動做啦。終於到達咗中午12點，係時候拎嘢食啦。海鮮櫃台喺午餐時段有提供3種海鮮選擇，分別係青口、凍蝦以及海螺。旁邊嘅就係刺身專櫃，有4款選擇，分別係蘭花螺、三文魚、紅蝦同埋青花魚。老實講，我就會覺得冷盤海鮮嘅選擇一般，只係得3款普通嘅選擇。再拆晒啲肉俾大家睇，就可以見到蝦肉嘅 size 一般，但係口感仍然都係彈牙嘅。而刺身我就會覺得主打係紅蝦，唔算細隻，肉質係鮮甜嘅。三文魚嘅魚肉都好軟熟，有油脂感。呢個冷盤櫃台，另外仲有其他新鮮嘅蔬菜沙律，旁邊嗰度亦都有一系列嘅芝士，亦都會發現到有煙燻三文魚以及伊比利亞火腿。中間就會見到呢一系列嘅直立式嘅陳列櫃，裏面會放咗一盤一盤撈起咗嘅沙律。細心啲睇，當中會發現咗有大蝦芒果沙律。大蝦芒果沙律嘅沙律醬都真係好多，食完有少少膩滯，不過蝦肉就真係彈牙嘅。伊比利亞火腿亦都非常之香。食完冷盤，又係時候周圍睇下有咩食啦。燒味櫃台入邊有叉燒以及油雞，睇落都幾靚嘅。食完之後就會覺得水準可以接受。叉燒唔算好鬆軟嗰種，係普通酒樓嗰種水準，驚喜就唔算太多啦。但係旁邊嘅呢一個比較隱藏嘅北京烤鴨櫃台就千祈唔好錯過。細心啲留意嘅話，可以見到廚房入邊嘅廚師會不停咁喺度燒緊呢啲烤鴨。烤鴨出爐嘅時候會引嚟好多人排隊，不過都真係好值得排嘅。一路排隊就會一路睇到師傅好純熟咁樣將啲烤鴨切片，每人可以攞到2條烤鴨卷。烤鴨卷口感都好有驚喜，入邊嘅烤鴨皮好脆口，有油香，但係食嘅時候又唔會覺得好滯，因為好好食。最後我哋每人排咗3次隊，食咗半打呢啲烤鴨卷先至收手，可想而知我哋有幾中意食佢啦。食完油膩嘅嘢之後，好想飲翻啲湯清一清嘅喉嚨。餐廳除咗有提供一款中湯以及一款西湯之外，亦有提供一款蟲草花燉湯。燉湯出爐嘅時候都幾吸引人注意嘅，俾個近鏡大家睇清楚，你可以見到燉湯都幾清，但係入邊嘅湯仍然都幾有鮮味。
回一回氣之後，又睇下有咩食啦。西式肉櫃台嗰度會發現有燒牛肉，師傅切嘅份量唔算太大嚿，食後感想就係燒牛肉嘅肉味都好濃郁，但係肉嘅生熟度呢就唔算好平均啦。我哋有一碟非常之生，你可以見到切開嘅時候牛肉仍然有好多血水，但係另外一嚿睇落生熟度又啱啱好，味道 OK。除咗食扒之外，西式嘅熱食仍然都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。今次就見到有燒豬肋骨、韓式牛肋骨、白酒炒蜆、蒜蓉牛油海鮮、地中海烤魚、和牛粒、和牛炒飯、酒糟烤雞等等。而唔夠飽嘅，呢度仲有披薩添。我哋嘅食後感想就係極之推介豬肋骨同埋牛肋骨，兩款嘅肉質都好嫩，咀嚼嘅時候呢，肉真係好彈牙嘅。而韓式嘅牛肋骨嘅窿邊位呢，好香口，好好食嘅，加埋嗰度嘅燒烤汁，好有驚喜。另外，我哋亦都有試咗呢款和牛粒，好有油香，肉係唔韌嘅。呢個和牛炒飯就要睇下大家好唔好彩啦。如果遇上剛剛出爐嘅話，熱辣辣嘅飯粒亦都係粒粒分明嘅，非常之好食。轉個頭再試多次，發現咗攤凍咗個版本就冇咁好食啦。除咗西式食品之外，旁邊嘅重慶食品櫃台亦都提供咗一系列嘅中式菜式，好似辣子雞、水煮魚、麻辣小龍蝦等等。不過作為香港生活嘅我哋，呢啲就真係唔係好啱我哋嘅口味啦。平時喺香港路過聞到都覺得太濃味，要兜路走嗰啲，所以我哋就冇試到啦。都歡迎試過嘅觀眾話俾我哋聽食後感想係點，唔知佢哋會唔會係最正宗嘅重慶口味呢？而再想挑戰自己多啲嘅餐廳，亦都有一個 corner 提供咗唔少款式嘅印度菜式，不過佢哋個外觀真係太神秘啦，我唔算太有勇氣想試佢哋，尤其係嗰個圓碌碌成粒魚蛋咁樣嘅糖油果子。佢聲稱係甜品，我都好好奇佢係點樣樣嘅，但係真係太飽，所以就冇試到啦。差唔多係時候試下啲甜品，呢度嘅甜品櫃台有提供水果、雪糕、一款糖水、一啲烤焗嘅餅類以及西餅。澳門嘅自助餐當然有提供有最地道嘅葡撻同埋老婆餅，旁邊亦有啲細細粒嘅西餅。糖水嗰方面就係呢款木瓜雪耳糖水。木瓜雪耳糖水好有驚喜，味道係清甜潤喉嗰種，我好推介大家試下佢。其他嘅西餅餅類我就會覺得選擇一般，驚喜唔算太多。鍾意食雪糕嘅朋友，呢度亦都有自助嘅雪糕機，提供嘅係4款唔同口味嘅軟雪糕。不過軟雪糕唔算好軟滑，入邊仲有一粒粒嘅奶粉。試咗少少我就已經停咗手，老實講淺嘗就可以啦。飲品櫃台亦都有提供茶類以及咖啡類嘅選擇，唔中意飲呢啲嘅，佢亦都有提供免費嘅一系列嘅汽水。今日真係食得好飽，我就叫咗杯白菜茶飲下啦。發現佢用嘅係 TWG 茶包，喺呢個位又幾有驚喜喎。最後嚟到我哋嘅總結，我就會覺得呢間餐廳嘅食物選擇都算係好多，唔少菜式嘅質素都幾高，所以有唔少個別嘅菜式都值得我哋 highlight 去俾大家試下。唯獨以自助午餐而言，我就會覺得呢度嘅甜品同埋冷海鮮嘅選擇會比較薄弱啲。但係儘管係咁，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喺旅遊網站揾到勁抵嘅價錢嘅話，我就會覺得呢間嘅自助餐嘅性價比都仍然好高，值得一試嘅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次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分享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鍾意嘅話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